係啊，你睇下好多人啊行路啊都跛啊跛啊。你隻膝頭哥做咗咁多次，有冇好翻啲啊？好翻啲未？好好多啦，好好多啦。係啊，而家得少少啊，所以我敷啊過幾日啊去東華新苑啊，紀遠路啊，係中環嗰邊啊，哇敷到唔好，後尾啊試一次，哎呀好好喎，跟住我就做4日佢喺度做服務，係4日都會做，今日第5日嘅，佢買500蚊做3次啊，我都嚟呢度做到唔夠嘅又加錢。咁嘅就做咯，做到而家真係好到冇話80%啊90%都好啊。係啊，我諗啊做多1次2次就好噶啦。咁咪幾好。係啊，我翻去啊針灸20幾次啊。20幾次。係啊，都係唔好啊，又敷藥，個人食藥。好多種啊，好多種方式都醫唔好啊，後尾嚟呢度做到好咯。所以我信呢間咯，又食嗰啲藥又冇副作用，嗰啲係健康食品，又好係幫你消炎，咪容易好咯。嗰啲腳啊，你睇下，到而家得10幾日嘛，10幾日我就好到8、9成咯，幾好啊！所以我好信呢間啊。